今日喺比利時嘅首都布魯塞爾，咁呢嚟到比利時一定又要講朱古力啦。咁朱古力嘅講極都講唔完，因為我最中意嘅食物之一啊。咁香港人大家都好認識嘅一個品牌，今日要帶大家嚟睇下啦。Godiva 咧，其實咧都係喺布魯塞爾呢一度發跡嘅喎，比利時。咁今年咧有一個好特別，就係佢1926年開展，今年係佢第100年啦。咁講起呢個品牌，我都做咗少少 research 喎。原來咧佢好特別喎，喺1974年嘅時候咧，佢就賣咗俾美國嘅金寶湯嘅呢一個品牌啦。咁咧雖然而家咧就都有其實大部分嘅股份都再賣咗出去啦，但係我覺得咧Godiva 呢一個品牌咧喺美國發跡呢一樣嘢咧，係真係超級之可以見到咧，美國作為商業差唔多都係世界首屈一指啦嘅地方咧，點樣可以真係將呢一個 Godiva 嘅朱古力品牌咧係發揚光大？咁本身咧，其實 Godiva 喺比利時嘅境內啦，咁都當然係有名啦。但係其實咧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朱古力牌子喎。例如好似我身後啦，已經係有好幾間。前幾日啦，有講過一段片啦，係呢個 Neuhaus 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好多唔同嘅百年品牌啦，其實都喺呢度發跡。咁點解 Godiva 係真係可以發揚光大咧？我覺得美國咧喺將佢呢個品牌做 marketing 啦，同埋佢嘅銷售方式啦等等咧，真係一個商業嘅 case 係值得咧去了解。咁 Godiva 朱古力咧喺美國人嘅心目中咧，咁一直咧都係一個好似情人節啊，或者係聖誕節啊去送禮嘅一個代名詞啦。因為我感覺上咧比較高級，一個金色嘅盒仔咁樣拎出嚟啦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大方嘅送禮之選嚟嘅。咁咧，但係其實咧去到咧2021年咧，佢哋做咗一個好大嘅變化變革喎，就係咧 Godiva 將所有佢哋嘅全美國嘅實體店咧，全部一致過 close 晒，係閂晒嘅，變晒咧，全部咧就係只有係網上嘅銷售啦，或者咧就係去超級市場嘅銷售啦。大家應該就算喺香港嘅 7-Eleven 啊，香港嘅百佳啊等等咧，其實都會見到 Godiva 嘅產品喎。我覺得佢有一樣嘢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就係即使佢而家入咗民生啦。喺 7-Eleven 見到 Godiva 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仲係會覺得佢係一個高級嘅朱古力嚟嘅，佢係冇個品牌嘅感覺係消失到。我覺得呢個真係做得非常之好。反而咧，我覺得有樣嘢值得去深思下嘅咧，就係咁當一個品牌嘅產品啦，佢已經係周圍都可以揾到啦，唔係話特別難去買到啦咁樣，可能個價位亦都唔係話特別話高喎。咁其實佢仲算唔算係一個高級或者奢侈品呢？定係其實純粹係佢個形象俾到人，佢 keep 住做到嘅話，咁仍然都可以當佢係奢侈品呢？我覺得呢個都幾值得深究嘅。